按手與恩賜，神會用一啲我哋嘅行動去表達真理嘅意義，使我哋能夠明白同埋好好咁去記住。喺我哋清楚信主以後，我哋藉住受浸，表明我哋同魔鬼同埋犯罪嘅事一刀兩斷。我哋永遠屬於主，同主最深嘅聯合。之後，我哋會接受長老們嘅按手，表明我哋同教會係一嘅。教會眾弟兄姊妹係我哋嘅祝福，我哋亦都屬於教會。我哋所得嘅恩賜係願意被神使用，祝福神嘅工作。一班嘅長老就係代表全教會嘅弟兄姊妹。當佢哋將手按喺我哋嘅頭上，透過呢個動作，就表明我哋同教會係聯合嘅。無論我哋背景係點樣嘅唔同，聖靈嘅工作將我哋聯埋一齊，成為一個身體。而我哋每一個就好似喺同一個身體上邊唔同嘅肢體咁，我哋有唔同嘅作用，唔同嘅特點，彼此配搭起嚟，使身體更加有效咁樣執行神嘅任務。正如身體上面有眼、耳、口、鼻，有手、有腳等等，每一個嘅肢體都唔同，但係呢個係必須嘅。若果全身都係眼，咁樣我哋喺邊一度紋尾呢？如果全身都係手，咁我哋點樣行路呢？當我哋明白每個嘅重要，有唔同嘅特點，唔同嘅長處，唔單止唔會覺得自己冇用，亦都唔會同其他人比較。我哋願意接受唔同弟兄姊妹嘅幫助，亦都學習拎出自己嘅力量去支持神嘅家，亦都會彼此欣賞，同埋學習團隊嘅服侍。神要我哋每一個都有所發揮，各盡其職。教會中唔係只係一兩個人負責同埋服侍，我哋每個都要起嚟。當我哋有咁樣嘅心態，接受按手禱告同埋祝福，主就會賜俾我哋各樣合用嘅恩賜，而我哋勇敢咁樣服侍神同埋神嘅家，神就會將我哋嘅恩賜挑旺起嚟，有更榮耀嘅發揮。真係㗎，我哋每個都有用，我哋合起嚟就會成為強大嘅隊伍，配合神嘅工作，完成神嘅心意。我哋要同弟兄姊妹合一相愛，互相配搭，手拉手，走完今生嘅路程。若我是口，我要大聲傳講，我要放聲歌頌，讓人知道主的口。若我是手，我要勤勞作工，好好服侍人，讓多人得益處。若我是腳，我要快跑奔走，走到有需要的地方，跟住腳蹤。我們每個都寶貴，每個都不可替代。我們連成一
個聯絡起來，站立成一人，成巨人，發揮